Popo，我係 Toby 啊，今日係2001年嘅1月7號，我同小白嚟探你啊，你有冇掛住我哋啊？咦，呢度幾好喎，環境幾優美喎，哇，唔覺你都走咗一段時間，差唔多有8個月啦，啊咪sorry6月走，差8個月係嘛？係啊。你有冇掛住我哋啊？咦，我琴日去你屋企喎，我覺得你仲喺我周圍切下，跟住我走，幾得意啊！我琴日前2日仲發夢見到你跳上嚟我度一齊瞓覺添啊！真係唔好意思啊，差唔多咁遲先嚟探你添。你要乖乖地喺度啊！咦，好多 fans 陪住你喎，睇下呢個環境都幾優美噃，Popo。好舒服喎，不過今日差啲啦，因為落雨。嘻嘻嘻 ，Popo，我哋同小白都好，永遠都會掛住你㗎，你都要掛住我哋噃。好啦，而家錄完啦，拜拜。